平時如果買呢啲毛巾咧幾百蚊，但係今日呢25蚊港紙左右啫，認住呢個 logo， 單手都可以開到個樽，都係500 yen 啫 ，come on！ 魔王因為咁 Q 得。而家咧剪少少，見到啲仿皮紋、皮革嗰啲 stitching， 全部都係好 detail， 都係20零蚊同防水嘅料啦。咁你去廁所呢啲都冇問題。而家即刻撩嚟睇下先，我覺得呢一個係好適合咩咧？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思清。大家喺香港嘅時候一定會去大創啦，係咪？去日本就更加會去啦，因為係打咗半價。不過若果你係大創而冇去呢一間 Standard Products 嘅話咧，咁就真係太蝕底啦。Standard Products 其實係大創嘅姊妹公司，稱為係平價無印啊。大創可能係100 yen，但係呢度可能係300 yen、500 yen、15蚊、25蚊，但係 quality 係媲美無印。買咗啲嘢翻屋企之後咧，哇！即刻覺得成間屋高級晒。咁我上次去完咧就即刻拍片俾大家，等你哋睇下，但下次你哋去日本嘅時候 ，Standard Products 係咪要必去呢？今次我都買咗啲嘢翻嚟，可以即同大家分享嘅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而家即刻翻去日本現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ainbow。我哋今日嚟到 Standard Product。各位姊妹嚟到咧，即係一定要必搶呢個係金字嘅毛巾啊！平時如果買呢啲毛巾咧，係要成幾百蚊，但係今日呢度咧，只係你睇下。都係500 yen 啦，即係25蚊港紙左右啫。大條啲嘅咧就係1000 yen， 即係50蚊港紙啫。點解呢一隻毛巾咧係必搶咧？因為咧見到嘛，佢上面咧係有個 logo 嘅金字 logo 咧，出名係特別柔軟啦，同埋佢有個5秒降沉技術，就係咧放條毛巾落啲水度咧，5秒就沉底啦。意思咧即係佢吸水力勁強，5秒內咧佢已經沉晒底，特別吸水，同埋係滑，超級柔軟。認住呢個 logo， 有呢個 logo 係一個嚴格嘅標證，佢先至可以叫做金字織物嘅顏色都係好少啊，因為咧其實成個 Standard Product 咧，佢都有一個系列嘅顏色係比較高貴啦，黑白灰啊、啡啊，比較係 Earth Tone 為主嘅。點解可以做到咁平咧？除咗係同 Standard Product 去聯成之外咧，咁咧你睇下佢塊毛巾啊，但係50蚊呢條咧都唔算好大條，同埋金字毛巾咧本身係比較厚手，好似酒店 grade 咁啦。咁但係咧呢度做咧就係薄身啦。毛巾我買翻嚟啦，呢個咧我平時就夜晚黑攞嚟洗頭咧，包住個頭，吸水力咧佢真係好好薄，係日本製㗎，即係呢條咧成條都係日本製，都係50蚊好抵啦。個 size 就係咁，就沖完涼就會包住個頭，就我覺得係快乾啲同埋吸水。包完個頭就係敷下 mask 咁樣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就喺 Loft 度咧都買咗一條俾 Kingston，呢條咧就真係浴巾，比一般嘅浴巾咧係鬆軟好多嘅。呢條係大條 Kingston 喺 Loft 度買，見到減價，大約係99蚊港紙左右啦。咁呢個咧就喺 Standard Products 買嘅50蚊。Kingston 嗰個係 fluffy 啲嘅，毛茸茸啲，但係佢吸水力都係好強。呢個咧就係嗰啲毛巾嗰啲 loop 咧個圈係會細啲，呢個大啲，所以鬆啲。但係呢兩個咧我都係覺得比一般毛巾係快乾啲。大家咧去日本嘅時候真係若然見到金字，真係可以入手幾條翻屋企替換一下。Standard Product 咧佢都仲有一系列唔係金字嘅，身後仲有啲好多顏色嘅毛巾啊，超級軟身啦，寫住係 Fluffy Towel 都係300 yen，都寫明係好吸水啊，同埋快乾啊。其實我都想買翻屋企嘅，不過有金字又唔知好唔好用，唔想買太多，所以今次咧只係主打買咗金字翻嚟，下次又可以試下嗰條得唔得啦？平時我哋會用到洗嘢嘅篩啦，但我好中意佢呢個咧係有長方形，平時咧都係圓形咧，我覺得唔係咁好用。方形你擺喺個星盤裏邊啦，咁即刻個位冇咁壓榨，係用盡啲空間。哇，呢個好正！佢細嘅都200 yen 10蚊咋，呢個大嘅15蚊咋，黐線！喂啊，你睇下我後面呢個水壺幾靚，本身冇諗住買佢，因為咧我喺度睇緊啊，佢寫住咩 AS Racing， 但係我就覺得咦都冇 BPA free， 誒原來我睇漏咗，佢真係 BPA free， 所以而家咧諗住買佢翻屋企啦。你睇下裝咗水之後超油質咁樣飲水，你係咪即刻成件事好正？大嘅500 yen， 細嘅300 yen 咋，900 ml 嗱，我飲晒咧，一日我已經完成咗一半，掂啊呢個！睇下下邊，哦個呢支咁迷你嘅熱水瓶啊，喂，飲杯咖啡放喺裏邊，係咪好嘆啊？都係500 yen 咋 ，come on 嗱！大中細呢個大嘅700 yen， 簡約設計乜都冇，仲要係咁窄，好多時候咧呢啲咁嘅 design 啊都係肥啊，你單手又難揸，你要雙手啦。你睇下，我單手都可以開到個樽嚟飲啊，係啊，幾好。即係我覺得呢啲咧有陣時候咧就係好細心嘅設計，同埋咧窄身嘅瓶係比較靚咯，我自己覺得。呢個大，呢個細，邊個靚啲啊？你覺得？我覺得呢個Big One 定係 Small 啊？
small one 因為咁 Q， 但係呢個好啲，因為可以擺 more water。係喎。OK， 媽咪買邊個好啊？呢個，因 OK 為可以擺咁多水，同埋你唔會擺喺 water 咁多 again。OK，thank you。呢度佢啲香薰啊，都係好吸引，同埋咧都係好出名㗎。哇！呢個係紅酒味，聞下先。喂，真係好香喎！哇，好正喎！呢個味500 yen 啫喎，即刻想買。白茶，我最中意嘅白茶花味。不過呢個白茶有啲假。石龍茶味。哇！呢個石龍茶味掂喎。好正喎 ！Lemon tea 都幾好聞喎 ，Lemon tea 都好醒神喎。喂，呢幾隻好推介俾大家，做手信一流喎！你真係買俾 friend， 送俾你啊！係咪好靚啊？包都唔使包啊！嗱，實不相瞞，本身咧我喺嗰個 counter 度見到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啲咁嘅香薰，我係冇諗住買翻屋企，因為我一拎起，哇，咁重嘅。但係當我聞到呢個石蘭茶，哇！真係好香喎，然後再聞埋個柚子，哇！好真啊！佢真係有種咧柚子味嗰個皮嗰個苦澀味，好清新，好正喎！呢個係令我好想買翻屋企，因為其實咧我係自己係好中意買香薰嘅。我喺泰國咧已經都會係有買啦，屋企係好多角落都有佢嘅，唔單止係我嘅風水物，仲要係令到我咧個人係身心舒暢，未開嘅後備。但係我買完呢一個翻嚟之後，我就會覺得呢隻好似都係爭啲有啲 chemical 嘅味道喺裏邊。點解我會咁中意買啲香薰翻嚟呢？因為咧，我覺得佢唔止真係咁味啦，係好聞，而且咧佢靜雞雞咧可以令到我哋嘅神經啦好放鬆，唔使理佢就咁喺屋企咧，佢就會發揮作用。買翻嚟嘅時候，大家見到個 story 咧，我已經放喺我台頭做嘢嘅時候咧，就會 calm 啲啦，冇咁緊張啦。希望咧佢可以令到我更加平靜。呢個咧我都放喺床頭呢一段時間，但係都係覺得點解都係瞓得唔係咁好嘅咧？後來我先至發現咧，原來單靠外在嘅環境去放鬆係唔夠嘅，睡眠質素同埋腸胃原來係息息相關㗎。你知我㗎啦，見到新嘢就忍唔住試㗎啦。試咗呢隻新嘢真係有驚喜啊！噔噔就係呢隻 Profen 嘅補腦甜睡配方益生菌啊！嗱，以前咧未食呢一隻嘅時候咧，明明11點咧已經就去瞓覺啦，但係咧去到凌晨1點鐘仲係咧眼光光啦冇睡意。但食咗呢隻第一晚，哇好驚喜！一樣11點幾上床，然後大約我覺得過咗半個鐘頭咧，個眼皮開始擘唔大啦，好重啦，跟住唔好理咁多啦，即刻瞓。哇驚喜！真係好快瞓着喎，而且平時半夜都可能會去下廁所，但係竟然食完呢隻瞓足成晚冇醒過啊！點解佢會咁神可以令我瞓得咁好呢？因為佢裏邊加咗2位好眠神隊友，GABA幫大腦熄機，同埋專利法國番紅花提取物，臨床實證證實可以縮短入睡嘅時間。可能你會擔心事情會唔會造成依賴㗎？放心，佢咧就唔係西藥，亦都冇藥性嘅，唔會造成依賴，仲通過英國嘅 MHRA 安管局驗證，咁就食得更加安心啦。最勁就係佢獨家研發嘅 Lab4GB 補腦甜睡精準配方，入邊有9種猛料嘅活益菌，專門針對腸腦族。哇，腸腦族呢個字咁深嘅，師兄乜東東嚟㗎？嗱，你可以想象咧，腸腦族就係大腸啦同埋大腦之間嘅一條橋。呢條橋咧一崩崩爛爛嘅話咧，啲息路咧就唔夠快唔夠順，所以腸唔好嘅話，大腦就接收唔到信息，可能會搞到有腦霧啦、情緒波動。喂，搞乜邊科啊？甚至可能會影響認知。呢位阿生，你咪同我傾過偈，好面善喎你，但係我唔記得你係邊個。同埋睡眠㗎。點解仲係瞓唔着？頂尖科研已經證實，腸道微生態一旦平衡嘅話咧，直接可以穩定我哋大腦嘅機能、情緒同埋睡眠㗎。平時我哋夜瞓工作有壓力大，腸道嘅壞菌就會增多。腸道失衡咧，唔單止會令到我哋便便去得唔好啦，仲會整爛頭先所講嘅腸腦族呢條橋，影響埋大腦嘅運作啊！所以呢就係3合1，好眠整腸醒腦。我而家咧臨瞓之前咧30分鐘就會拍一粒，食咗冇耐就會開始眼皮重重想瞓覺，然後就一覺瞓天光。而且我發覺而家早上咧腦霧少咗，記憶力都好咗。呢位生好面善喎！我記得啦，上次我買牛油果嘅時候，你送多粒俾我，係咪你啊？仲有梗係便便都好咗啦。如果你想用1粒就可以改善到睡眠、腸道同埋醒腦，呢隻英國製嘅 Profen 補腦甜睡配方益生菌就啱晒啦。嚟緊5月8號至6月4號 Profen 全線做緊2件8折，折咗之後399個2一盒。而家萬寧 Free Camp 包郵門市同埋官網就會有㗎啦，大家可以趁佢優惠入手試下啦。仲有一個令人尖叫嘅地方啊，紅野筆啊！紅野筆係啲高級化妝師啊，佢哋會用嘅筆掃啦。點解會咁出名咧？係因為啲筆掃咧係用啲動物毛啦。咁動物毛、天然毛咧，佢個毛啊係有啲鱗，好似我啲頭髮咁，所以咧找粉能力係特別高，我哋上粉就會好好啦。咁呢隻紅野筆咧係好貴，可能幾百蚊，甚至乎成1000蚊一支嘅，全部純天然。但係呢度你睇下，只係700 yen。
最貴呢支最粗噶啦，都係1100yen，即係55蚊左右。咁當然啦，呢一隻咧並唔係話純天然嘅毛，佢係一啲仿天然嘅纖維毛啦，同埋佢都會仿嗰啲鱗。咁所以咧仍然都係好高 CP 值噶。呢啲你睇下望落去又貴啦，紅野筆係絕對不能錯噶啦。如果大家會化妝嘅姊妹咧嚟到 Standard Product 係一定要買。呢支伸縮嘅，你睇下幾正，呢個位應該伸縮嘅。睇有冇先，睇有冇先。我有嗱，我而家單手揸機，所以搞唔掂啦。就一樣啦。哦，OK 咁樣嘅，收翻埋，跟住咧就可以有個，哇呢個正喎，伸縮嘅呢支都係700 yen入啊。記得買嘅時候留意有呢個貼紙嚇，冇貼紙嘅並非係咁，記得唔好買啦。我頭先都爭啲瀨嘢攞錯咗。佢下邊都有啲頭髮嘅剪喎，我會幫 Rainbow 剪頭髮咧，呢啲都可以買。係500 yen 25蚊啫，救命！喂，呢支剪眉毛嘅，如果大家要收眉咧，呢支都可以。Rainbow 嘅鉸剪喺呢度。嗱，我平時咧幫佢剪頭髮咧，就有一包嘢咧，已經預備好晒，就係佢嗰塊嘅墊住嗰塊布啦。跟住一把扁梳啦，而家就多咗2把鉸剪嗱，我覺得佢啲鋼水真係唔錯嘅，咁當然係冇啲專業咁勁啦。而家咧剪少少，平時就咁樣幫阿 Rainbow 剪啦，見到鉸剪咧剪得唔靚嗰啲咧，插落去嘅時候係冇咁清爽嘅，但係呢一把鉸剪都係好清爽，好容易剪啊。若然你哋有小朋友或者要收下頭髮啊，又或者要幫小朋友咧收下呢個 fringe， 我覺得呢個9瓦剪真係正喎，因為咧之前我幫阿 Rainbow 咧剪前面嗰個音嘅時候，成日個位都係岩沉剪得唔係咁靚，但係我幫佢咧 chap 幾下呢個前面嘅音時候，哇！即刻自然好多，好似好勁咁啊！自己，我覺得咧呢一個咧，除咗小朋友啱之外咧，有寵物嗰啲有陣時要收下鼻哥啊、隻眼仔嗰啲咧，呢個都好啱，仲有腳板底嗰啲毛啊！我以前都要幫我隻狗咧收下腳板底啲毛。咁當然而家小朋友一支，寵物一支，唔好 mix 埋一齊用啦。呢個老鼠貓咪玩嘅物品，哇！你睇下，有呢嚿嘢啦。跟住啲貓好中意喺度刷嚟刷去拗痕噶嘛，呢個都係500 yen 咋，25蚊啊！仲有下邊呢嚿嘢，你睇下，簡直係貓迷啊必備。你睇下，哇幾 Q！ 喂，不過呢嚿嘢有啲重，呢個唔抵買，行李櫃都蝕咗。呢個幫大家睇下輕唔輕？呢個還可以啦，但係佢真係好平啊！呢個好癲啊！你睇下呢嚿嘢。500 yen 咋？呢個俾貓貓瞓嘅係好靚好高質。呢啲你個行李裏邊咧，將你啲衫塞爆晒喺呢度，然之後放落去，完全冇問題。望落去都似200幾蚊，但係呢度20幾蚊搞個交易，好抵。仲有你睇下啲衫，都係幾百 yen。幾 Q？ 你睇下幾 Q？如果我有阿 Tiger 仲未走，我一定會買衫俾阿 Tiger。狗帶嗰條頸嗰啲 quality 咧係非常之好啊，係好厚實，一啲都唔 cheap 嘅，係勁靚。啲顏色都係好靚，灰藍啦，唔係話非常之嬌俏嗰隻啦，同埋係大笨象色，非常之有 taste， 都係200 yen，即係10蚊一條，癲啊！我覺得咧嚟到呢度咧係好想直情係住喺日本，因為覺得哇〜啲嘢又平啦，同埋咧啲嘢可以好高質、好靚咯，整到間屋。呢個小朋友咧又陪咗我拍片好耐嘅，爹哋買咗啲嘢餵落去，俾人睇下食啲咩啊？我食緊媽咪你食唔食呢個？唔食啊！呢個係叫做得意動物餅啊。You eat it before? Yeah, when I was young. 我知嘢食，因為你話俾我聽呢個好味。係啊，呢個媽咪細個都覺得好食。唔仲有啲收納係 headphone 嘅收納盒啦，呢啲盒啦。仲有呢啲嘅電話掛繩啦，其實呢啲就比較啱啲後生仔啲啦。我覺得後生仔女嘅都係型格，有啲露營 feel 啊。但係下邊呢個好值得留意，就係呢個包包啦。呢個咧係旅行包包啦，質感非常好。佢仲要做咗一個好靚嘅 quilting，一睇下裏邊嘅間隔，一個大格，仲有2格細嘅啦，同埋咧仲有呢邊咧都有格喺度。500 yen 就25蚊，就呢個好抵啊都。甚至如果你無印買起碼80蚊，但係呢度25蚊。仲要我覺得佢個 pattern 都係靚嘅，係有即係有 design feel 嘅。車工靚冇問題，絕對覺得係一個幾高級嘅包包嚟嘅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，大家睇下真身先。佢呢個係一個仿皮嘅設計，你睇下幾靚，個 quality 係好好啦。同埋咧，佢裏邊呢一個交叉咧係可以拎走，變咗4格出嚟。喂，呢個正喎，呢個只係300 yen，
300円10幾蚊咋。如果你放喺公司嘅台頭係幾咁靚，呢件事真係平時咧做嘢已經咁乏味咧，有一啲咁嘅嘢咧放喺台面咧，令人開心啲係好需要啊！筆筒我已經買翻嚟啦，因為我覺得呢個真係好靚啊！大家睇下啲 detail 嗱，雖然咧我知道啦，你哋未必係個個都要擺喺公司啊，但係屋企點都會有個筆筒啩。但係若然咧屋企咧，哇零零四四有啲好有質感嘅嘢，即刻哇高級晒嗱！你睇下呢個筆筒，佢係好癲嘅喎，其實佢係膠嚟嘅，但係我覺得 Standard Products 啲嘢真係好細緻。佢連呢個咧，佢係仿皮，但係你見到啲仿皮紋、皮革嗰啲 stitching， 全部都係好 detail。仲有佢唔係話啲哇好粗糙嘅工藝喎，佢係好工整、好整齊。跟住裏邊咧有4格，咁我將佢咧係分咗呢個熒光筆、膠剪同埋其他嘅筆，係好方便。即係呢個都係好似15蚊，哇勁抵啊！呢個咁嘅 quality， 若然放喺無人，起碼50蚊唔使諗啦，係嘛？擺屋企任何一個角落或者書台，即刻高級咗。有冇見到我後邊？哇，好多拖鞋啊！佢呢度咧，我見到啲拖鞋咧好抵買啦。如果真係夜晚黑翻到酒店覺得哇好攰嘅對腳，又嫌嘅酒店咧嗰啲拖鞋太薄嘅話，不妨咧買翻對喺酒店度着，跟住就帶埋翻香港用。因為佢真係好抵喎！你睇下咁工整嘅咧，都係20零蚊，同埋呢個位都係好圓熟防水嘅料啦。咁你去廁所呢啲都冇問題。仿皮咧冇得入廁所嘅咧，呢個咧就係300yen。但係其實佢裏邊呢度咧嗰啲料都幾好。仲有咩啊？喂，勁多顏色啊！大家可以揀啱自己8字嘅顏色咧去配，好抵啊！真係 quality 又好啊！真係淘寶都未必揾到啲咁靚嘅料，同埋你而家即刻有得摸，即刻有得睇，可以試埋就可以帶翻去香港。Oh my god！你睇下呢一個，哇，成粒冬菇咁嘅係咩嚟嘅？知唔知啊？棉花棒啊！嗱呢一個真係好搞笑，我真係貪得意翻嚟買下啫。嗱，俾大家睇下佢真係好似支棒球棍咁啊！你睇下，佢個尾呢度係成個冬菇咁樣樣。而家即刻撩嚟睇下先。我覺得呢一個係好適合咩咧？係好適合啲大耳窿人士。若嗰個耳窿大咧，因為佢聲稱係可以好似覺得哇，真係有啲白色嘅。唔好咁近，唔好咁近，太樣衰。因為我個耳仔咧唔係油耳，有啲耳仔咧咪油性嘅，但係我係裏邊係有啲好多粉狀嘅嘢嚟㗎。若然講我嘅耳窿夠大嘅話，裏邊個黑色耳窿夠大嘅話咧，應該好正，因為佢可以好似筆咗你啲粉出嚟，係好乾淨。呢個我覺得好抵玩，10蚊大家可以去到咧買嚟玩下，真係好 Q 啊！你睇下 ，Made in Japan 啊！200yen啫，10蚊咋？黐線係咪行到呢度咧？真係勁癲啊！勁多嘢買，有好多嘢睇咧，同埋咧個價錢又好抵買，但係 quality 係非常之好。但係而家拍到咁長啦，仲有後邊你睇下，後邊就係個 free piece 啦。但係咧，我同 Rainbow 佢哋仲未食嘅，所以咧而家我同佢哋醫肚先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 free piece 嘅影片嘅話，記得喺下邊留言 free piece，我就會盡快出呢條片俾大家噶啦。咁我哋去日本又多個 shopping 嘅地方啦。有咩好嘢，下條片再同你哋分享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